千里迢迢嚟到呢度，其實就為咗睇一棵喺水裏邊咧，即係生長出嚟嘅樹。你以為全世界最好食嘅 burger？即係煎出嚟嗰個牛香係好正啊！入嚟啦！我哋呢條友逐漸消失，得翻3個。係啊。Hello。Yeah, good. So pretty. 好癲啊！黐線㗎。黐咗線啊！蒙古啊，直情。拎住手機。佢真係覺得你係傻咁樣啊！正式同大家宣布，紐西蘭已經成為咗我最喜愛嘅國家啦！一直都覺得澳洲呢係好舒服，嘢食又多元化啦，對遊客又友善，地方大，泊車方便，去啲景點呢又唔使同人逼，係一個超級適合自駕遊嘅地方。而冇錯啦，紐西蘭就係澳洲嘅高級版啊！今次除咗風景靚，基本上衣食住行所有嘢都係10級無敵正啊！成個旅程嘅體驗簡直係完美啊！無論住嘅民宿啊、遇見嘅人，定係食嘅嘢呢，我都覺得紐西蘭係一個超級 friendly 嘅地方啊！佢比澳洲更方便、更友善，風景仲要更加靚。可能其他地方有某一方面呢係勁過去嘅，但就係冇一個地方好似紐西蘭咁全面啊！佢直情係國家界嘅6角形戰士啊！所有項目都係咁高水準啊！今次我哋就會玩完北島，再去南島，由 Queenstown 玩到去 Christchurch，40分鐘嘅場面帶大家行晒成個紐西蘭南島嘅主要景點。而且今次仲係我老豆正式退休嘅大日子，所以尊貴嘅父親大人呢，特登資助咗我哋今次嘅旅程啊！佢而家仲要身兼母職啊，幫我哋出埋鏡啊！大家可以期待佢嘅表現啊！好耐冇見，我哋又見，又係我哋嘅團友。今日係我老爺請去旅行。係啦，我阿爸包咗我哋去旅行 ，Let's go！喂，你呢度咁後做乜啊？唔好怕醜啦！今日你係主角啊，你 sponsor 我哋去旅行啊！大家係啊！你好。喂，吳家平，唔好怕醜啦！我細佬呢，今日有個新嘅朋友加入，小助手，我哋今日去邊度呢？我哋去紐西蘭。快啲用你嗰啲 camera 嗰啲啦！停晒成程都會影佢嘅。冇錯，以前啊，我阿爸先係 YouTube 界嘅始祖嚟㗎。我以前細個已經中意揸住部機 camera。嗱，今日我哋去咗海洋公園咁樣，係去訓練到我成為一個 YouTuber。係咯，其實佢不嬲都冇出鏡嘅，佢就係影你哋啫嘛。係啦，因為嗱冇辦法啦，因為而家咧阿媽已經唔喺度啦。所以我阿爸就要身兼母職啦。又講呢啲。係啦，呢個要大一大。係啊，要大一大我阿爸應該話嗱，今日母親節嘅日子，但我阿媽唔喺度。今日母親節。嗱，咁冇辦法啦，咁一定要阿爸你出鏡㗎啦，真係啊。冇乜啫，對比上嚟，你睇下，我呢啲先係堅嘢啊嘛。唰一聲就到咗北島奧克蘭啊！因為香港冇直航去南島啦，所以我哋就先去北島。簡單形容啦，北島就好似一個較為樸素嘅 Melbourne 咁啦 ，City 嘅面貌咧都好相似嘅，但係人流就更加少。北島其實冇乜景點嘅，所以我哋淨係去咗哈比人村。而去哈比人村嘅車程咧，大概就2個鐘啊。沿路嘅風景咧就唔算特別。如果有睇過哈比人或者魔界呢，呢度絕對值得入場嘅。門票呢就大概500蚊港紙啦，可以揀中文或者英文導遊嘅。我哋當時呢就揀咗中文啊，但老實講有少少後悔，因為其實呢都唔係好使聽個講解啊，反而呢揀咗中文團呢就要同班大媽一齊逼住影相啊，真係會燥燥地。反而你揀翻英文團呢，可能個體驗會更加好。而參觀到尾聲呢，佢就會有一個室內嘅場景呢，可以打下卡，仲會送一杯薑啤或者 Apple Cider 嘅。如果你一世人呢，淨係去一次北島，都好建議嚟感受下嘅。但真心建議大家一定要先玩北島，再去南島，因為當你喺北島嘅時候呢，你會覺得紐西蘭都唔算好特別啫。但當你正式進入南島嘅時候，你就會感受到咩叫真正嘅紐西蘭。
Hello 各位，我嚟到呢個 Queenstown 嘅機場咧，我終於有一種覺得我哋係嚟到紐西蘭，啱啱就已經完成咗我哋北島嘅行程啦，然後我哋超級開心嘅自駕遊之旅啦。最重之重。咁我已經嚟到呢個機場咧，已經覺得好靚啊！即係嚟到好似入咗個侏羅紀公園咁樣咯，即係個機場係勁靚，好窩窩地嗰種 feel，勁爽咯。你哋有所不知啦，你哋後面已經係雪山啊！哇！你好似買緊呢件雪衣廣告咁啊！乜咁啱嘅？呢度起到我終於嚟咗喜馬拉雅山啦！你睇下嗰度。正式開始我哋嘅自駕遊，各位團友 Let's go！各位團友出發！喂，俾啲歡呼聲嚟聽下。我哋架車好污糟，唉，真係。救命！我想講紐西蘭啲車好舊咯，唔知點係啊，解。兩間租兩間嘅車都係超級舊。但係我想講前面個景係好靚咯。你望到呢個景，你已經唔記得架車幾咁污糟啦。皇后鎮真係好靚啊，好似簡單一個足球場咧，都會瞬間變得唔同。而且咧，附近都有好多景點，所以我哋咧會喺度住翻3晚先。但落機第一樣咧，就梗係要醫一醫個肚啦。Oh my god！我哋啱先停完車，就見到一個咁嘅景啦。我哋已經嚟到著名嘅 Fur Burger 啦。你以為全世界最好食嘅 burger？係啊，就試下去。 Thank you。喂，你哋咁樣唔得喎！你老豆 sponsor 你去旅行，你仲要你老豆攞嘢嘅？係喎。仲喺度搶啲薯條食？係喎。咁衰嘅客嘅呢啲人。但係紐西蘭就梗係坐喺草地度食嘢啦。喺望住個湖邊。乾杯 ，Cheers！ Fur Burger 最紅個 YouTuber 咧，都係食 deluxe，所以我都揀咗 deluxe。咁癲！即係煎出嚟嗰個牛香係好正啊！酥啊，佢係炭燒味啊，係啊，炭燒味啊！炭燒味佢咪加埋煙肉嘅咧，更加好味咯。100蚊港紙啫喎。一致好評。如果要評價咧，佢個包即係唔係好脆啊咁樣咯。如果呢個係漢堡界最好食嘅漢堡咧，我覺得我平時對漢堡嘅標準咧都係一樣，同埋佢個汁配合得啱啱好咯。同埋佢入邊嗰啲材料咧，全部都係軟晒咯，煎到。我有少少想食第2彎啊！我都係啊！我聽朝要去再食一個。好好味啊！做乜咁恐怖啊？大家唔係啊，佢個汁啊！不如我哋問一問阿嘉明，阿嘉明好似冇得食咩？係喎。阿爸好唔好食？阿爸覺得唔好食啊！ OK 喎。嘉明話：我杯咖啡喺邊？嗱，評價完啦。大家喺 Queenstown 食完嘢就記得行下呢個 Queenstown Garden 啦。咁佢對住呢一片湖咧，都係非常之舒服，非常之靚。哇 ！Let's go！ 喂，得！Let's go！ 喂，好驚！咁我哋就正式去我哋第一間嘅民宿啦。一如既往咧，同大家一齊開箱啲民宿。我哋今次住過嘅民宿嘅資料都會擺晒喺下面 info box 噶啦。間 Airbnb 就喺度啊！會唔會太大間啊？真係呢座成座？準備啦！阿偉你，因為我哋實在太興奮，所以唯有靜音處理啦。但係真係覺得好正啊！真係嚟到 Queenstown 求其一間對住湖景嘅民宿都係非常之高級，非常之靚。我哋真係好似有史以嚟住過最豪華嘅一間民宿啊！想喺啲房度。示範單位，示範單位。工人房，哇，好靚啊！你哋瞓呢間房？仲有地窖，啲雞誇張喎！哇！超誇張喎！但係唔好意思，我哋係瞓嗰間啊。係啊。係啊！我哋係瞓呢間啊，大鑊啊！唉，吳家明，老豆就係瞓呢啲㗎啦。我哋瞓，因為我哋嚟緊呢間咧，我哋要住3日2夜，所以咧呢間設備齊全係真係好緊要，最 fancy。佢唔止個景 fancy，入邊嘅配置都係
頂級咯，我覺得想喺度住啊，有錢人嘅生活。真係。大廚，咩事啊？講下你有啲手忙腳亂添。嗱，個意粉咧係用 bacon 嘅油咧去再煎啲。呢一個咧係我哋紐西蘭最刺激嘅行程㗎啦，話晒我哋呢一團都係老人團啦，同埋有2位團友咧話覺得太刺激唔玩啦。佢哋首先要感受咗呢個最刺激嘅纜車先。嚟到皇后鎮一個必去嘅景點咧，就係去呢個 Skyline Queenstown 玩呢個滑板車啊！首先你就可以坐上呢個南半球最斜嘅纜車，上到呢個 Bob's Peak。淨係搭纜車嘅時候已經可以飽覽晒成個皇后鎮同埋一個超級靚嘅雪山群啊！除咗玩滑板車之外，仲可以睇靚景呢。其實呢一個景點係必去嘅。成個過程就好似喺現實世界入面玩緊 Mario 賽車咁啊！通往天堂嘅世界。而且滑完一次之後，仲可以坐吊椅拉翻你上山頂再玩過。淨係坐翻個吊椅啊，已經值回票價啦，所以千祈唔好淨係買一次 pass， 一定要玩3次以上啊！我要揸住碌棍啊 ！Let's go， 衝啊！你等埋英做啦，你等埋英做啦，都唔記得咗英做啦已經。哇，好靚啦！呢個位最靚啦！要好快跳車。Thank you。Thank you。瞓啲都唔得，係啊，瞓啲冇啦。哦，拉一拉先。拉上咗啱先嗰下嚇親啊！好緊張啊，英做。我好中意紐西蘭啊！而家即係咧，唔知點解咧，我哋去意大利咧上呢啲車都冇嗰種好超嘅感覺咯，你唔覺咩？唔知點解嚟到呢度咧，個天氣又好定係點咧，令到你同埋啲人都勁 nice 咯。係啊，即係以佢做咁多客，但係佢哋都算係比較 nice 㗎。超 nice。係啊，就覺得呢個幾復古，就佈置我哋嘅雪櫃。反而喺呢一個嘅 Skyline 揾嘅磁石係零舍靚啦，靚過出邊嗰啲啊。係啊，你睇下呢啲都好靚，全部都好復古。Thank you。哇，熱辣辣。你嗰陣我唔同你㗎。哇！我呢個好好味喎，入邊係好 fresh，但係有啲我唔同你㗎。番茄醬咯，跟住成個係配搭係好夾喎，好 fresh 喎呢個，得晒汁啊！芫茜味嗰啲好正，好 juicy。大家都可以認住呢間 Tacos Land 啊，佢喺 Queenstown 咧都已經好似有2間分店咯，所有配料加埋啱啱好，但係唯獨是我覺得啲雞可以再新鮮啲。跟住同我差唔多食嘅啫。臨近日落，我哋就出發去亞運期待已久嘅 Deer Park 啦。我見 YouTube 都冇乜人講呢個 Deer Park，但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嚟。呢度係一個需要網上預約先可以入到嘅私人高山農場啦。咁阿楊呢就話喺呢個正值呢個黃昏時間嚟呢度係會最靚嘅。咁真係，因為啲黃金黃色嘅山呢，加埋呢個秋天嘅感覺，非常之靚。係日落時分嚟係最靚嘅。入嚟Deer Park咧，第一站咧就係可以見到啲羊仔、鴨仔啊，同埋馬仔嘅，勁 Q Q 啊佢哋！哇，睇下條脷，係咪驢仔啊？係咯，好驚啊！好賤啊！勁 MK 啊呢個。邊個啊？呢個？呢個金毛 MK 飛，呢個頭。喂，佢只係話佢啊！搞笑，啲鴨仔咧係可以自出自入噶。咁呢一度咧就係攞飼料嘅地方，就擺個掣喺度啦，2蚊。
喂，點解佢走咗出嚟嘅？喂，咦啦，你望望。Oh my god！ 掟出去俾你食嘅喎。好癲！我哋目標係要揾隻公鹿啊，但係呢一度已經覺得唔想行開。見翻啲鹿就好似我哋翻去蒙古揾馴鹿部落嘅時候啊，唔知點解啲鹿望住我哋嘅時候呢，感覺佢哋係好高智慧嘅生物咯。仲要喺呢個咁嘅光度咧，有啲想跟住你唔係話？除咗呢個位置可以餵到啲鹿之外呢，呢一個位都可以飽覽晒成個皇后鎮咯。觀景質素完全唔輸俾 Skyline 嘅，不過都建議大家可以早少少上嚟，因為我哋上到去呢已經開始天黑啦，咁影相就未必咁靚。但係好感恩，正當我哋走嘅時候，居然真係俾我哋撞到公鹿啊！佢真係覺得你係傻咁樣啊，好恐怖啊！你而家留意緊做咩事啊？喂！佢真係當你傻仔咁樣噶。我哋傻㗎。係啊。你做乜行埋啊？佢褪緊啊！好靚啊佢，你見唔見到隻腳啊？最有靈性啊佢。仲要啱啱好喺個欄杆嗰個位置，我哋可以再近距離啲同佢打招呼啊！可以同佢對望嘅感覺真係好神奇啊！等，各位，我哋嘅 all day breakfast，你睇下幾豐富。再望住呢個咁靚嘅秋天景色，真係。食埋早餐，我哋就出發去最後一個近 Queenstown 嘅景點啦，就係 Glenorchy 啦。咁去 Glenorchy 嘅途中呢，都會經過幾個 point 嘅，大家都可以揸下車停下影下相咁樣。阿伯，吳家明，喂，哇4-5下喎！睇睇老師。 5下。其實你係幾開心嘅。如果你一嘢咁揸去1粒鐘咧，其實好攰。咁你中間有啲位睇下其他景點咧，都係幾好嘅。根本就唔係一個人類嘅地方，係一個恐龍。玩呢啲嘢啊！大概揸45分鐘車程咧，就會嚟到 Glenorchy 嘅小鎮啦。一入到嚟小鎮咧，我就已經俾呢一度嘅氛圍吸引住，好中意呢一度嘅寧靜。同埋我哋嚟嘅時候正值就係秋季啦，望住一排排嘅黃葉，加埋後面壯麗嘅雪山群呢，完全覺得呢個地方呢係 underrated 啊！對我嚟講，呢一個地方直頭可以列入我最愛紐西蘭嘅地方之一。低調得嚟，但係就有一種魔力，深深咁樣吸引住我。最可惜嘅係我嗰陣時為咗10分鐘嘅車程，冇翻去拎航拍啊！明明全架車啲團友都咁好，我都唔明點解嗰陣唔翻去拎。咁嚟到 Glenorchy 嘅紅屋啦，呢個係唯一一個打卡比較色力場嘅地方啦。冇錯，即係咧，你一入到嚟呢個村咧，係唔同咗感受。即係啱啱喺沿海邊行到入嚟呢個小鎮度，你覺得哇好正啊！即係揸到嚟即刻話要飲翻杯咖啡啦咁樣咯，係勁寫意咯喺度住嘅。呢度入邊咧有啲歷史嘅，話佢係 rebuild 嘅呢個鎮。rebuild 即係點？重新起過咯。哦，嚇死我！以為你咩 rebuild 笑 rebuild。咁其實 Glenorchy 就冇乜餐廳，所以建議大家咧喺 Queenstown 食定嘢先過嚟呢一度嘅。咁我哋都入咗嚟呢間 store 度買下 souvenir，同埋飲杯啡，食個蛋糕啦。咁佢都好好，後面咧就有個花園仔，可以俾我哋休息下、坐下咁嘅。空中1字好嘅，試下先。喂，我好似睇過呢段路喎。啊，係啊。嚟個 Glenorchy 咁樣，啱啱關位話唔同月份嚟嘅，依個位置又唔同，係啊。哇，好靚，真係好靚，真係好靚。而我哋再往深處開車，就會進入一個叫 Paradise 嘅地方，呢度就係魔界艾辛格同埋精靈森林嘅取景地啊！一入到嚟就好似穿越翻呢個中土世界，但係就係冇河白，不過唔緊要，都已經好靚。
食埋早餐，我哋又正式離開皇后鎮，出發去Lake Wanaka啦。途中我哋就停一停19世紀嘅淘金小鎮戰陣啊。咁呢一度呢，就保留咗呢個淘金嘅歷史啦，所以呢，你就好似翻返去以前嘅西部牛仔嘅時代啊。同埋正值秋季嘅話呢，嗰度係會有好多黃葉，非常之靚。但係我哋去嘅時候，黃葉已經謝謝地啦，就唔係話特別靚咯。但係大家都可以當係一個中途休息站咁樣，飲杯啡或者食下雪糕，休息下嘅。之後我哋就繼續北上去Lake Wanaka，尋找傳說中嘅孤獨的樹。其實你冇睇佢好似一個好普通嘅海灘咯，其實佢啲水都好凍下嘅，其實。同埋咧，你遠處你睇下咧，佢度有啲雲海嘅，佢本身呢度係長期都會保持住有啲木雲海，你會有好夢幻、好假嘅個感覺，會真係呢個好特別啦。總之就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咧，即係千里迢迢嚟到呢度，其實就為咗睇一棵喺水裏邊咧係啦，即係生長出嚟嘅樹。但係經過咁多長年之後，佢都冇即係孤調咧。其實有機會可能係啲旅遊局嗰啲假嗰啲裝擺設嚟，令到就啲人咧就可以有嚟打下卡咁樣咧就。根本就係作高嘅。係啦，咁其實你係咪真咧？冇人無從稽考㗎，你考究唔到㗎。你睇下係咪啊？你冇人唔會游水埋去睇下佢係咪真㗎嘛？哇！你睇下佢哋兩個喺個位幾靚，準備入嚟啦！咩事啊？啱啱開到窗簾，有窗喺度。哇！黐線圍住360度。呢間好光猛、好開揚咯，真係好有 house 嘅感覺啊！你瞓喺度好 warm 啊，成件事真係好舒服喎。好正啊！同埋我想講呢一間嘢咧，佢係雖然係有種好舊式嘅 house cozy 感覺，但係佢係全部新裝修㗎，新睇下啲房㗎。啦。哎呀，又係呢啲困獸鬥啊！哎呀，我哋三父子嘅命運就係又係呢啲啦，又係工人房啊！哇！呢間房好靚啊！未，哇，勁開揚啊！呢間房個廁所都勁光猛咯，衣帽間，哇 ，dream house 又係。dream house 嚟喎，呢間直採光度勁足咯。係咯，佢勁多細窗。係咯，佢係真係做得好好，真係好舒服啊！成個。哦，個廚房會唔會太大？呢度又係喎。係啊。咁樣望住個景整咯。我想講呢一家先係我嘅 dream house，我最中意就係廚房咁樣望住個廳咁樣住咯。因為上一間咧嗰個廚房都唔係望住個景㗎，呢一間個廚房係真係望住個景可以整嘢食咯。係啊，嗰間係個海好靚，個裝修都好高級，但係呢間咧係有種好 warm、好 cozy、好舒服嘅。我中意呢一間多啲啊！如果係屋企嘅話，你睇下兩個簡直好似係呢間屋嘅 owner 咁樣啊！你睇下，哇！哇！一開始俾我斜到嘅。正式開始登山。好嘢！哦 ，Really？大隻佬，佢哋好似覺得我哋行到就嚟大咯，跟住話就嚟到啦。落山啦，係嘛？佢就話轉個彎道啦。因為佢全程都係斜路咯，即係意大利嗰個你起碼斜完有平啊嘛，佢係一直上斜。冇錯。所以其實都幾攰。行出咗霧都啦，係見到一大片雲海啊！我哋係穿過咗個雲海啊！上咗嚟啦。啲牛喺仲有啲度。牛喺啲雲海底下食草草。天氣上面都係好舒服，因為佢係冇風啊。上次我哋去塔斯曼尼亞咧係好大風，就冇咁過癮咯。呢度就舒服氣。同埋帶行山杖就真係好好多咯。點解咁高嘅山但係都咁好行啊？即係唔係話好難，車道不算太過勁。我哋呢團友逐漸消失。逐漸消失。得翻3個啫。係啊，吳家明頂唔頂得順㗎？哦，係好 easy。
係登上呢個 Voice Peak 一啲都唔簡單。我哋而家仲有最後10分鐘嘅路程，簡直覺得自己登上呢個珠穆朗瑪峰。登上呢個 Voice Peak 嘅打卡位呢，其實一啲都唔容易啊！如果平時冇做開運動呢，就建議大家量力而為啦。老婆話登上呢一個 Voice Peak 仲難過3尖峰啊！如果體能唔係咁好嘅，建議前後都留多1日，可以俾自己 recover 下先再出發。拜拜。哇！我哋好識到咧，再叫多個。我真係好中意去呢一個蘑菇入邊嘅一個醬料，佢整到腍晒嗰啲洋蔥，仲有菠菜咯，跟住我就加 cheese 咯，勁好食。哇！拉絲啊！食完包包，我哋就繼續北上出發去 Lake Pukaki 啦，亦都係一個我期待已久嘅打卡點啊！但係好不幸地，我哋去嘅時候呢，起大霧啊！基本上沿路行嗰條最尾公路呢，都係喺大霧之中咯，所以我哋就冇喺中途停車，繼續向住 Mount Cook 嗰邊進發啦。行完呢個 Voice Peak 之後，而家隻腳已經係廢柴狀態。你知我哋琴日落去幾咁艱辛，但我哋冇影到喎。你跛下跛下，好辛苦咁樣落到去底，都冇光。係拍唔到，想拍都拍唔到。我哋完成咗壯舉啦，尋日。真係有冰川㗎，大家！如果係再凍啲呢，係真係成堆都係冰咯。但係咧，呢度而家得返幾嚿咯。少少嘅冰川啊，我哋見到幾粒滴啊！唔係，但係冰川嘅水咧係奶白色㗎，好得意喎，真係。好靚。好神奇啊！我哋本身個景係咁樣㗎，大佬。咁樣去民宿場。草地嘅本身，而家係咁樣。墓地，墓地，墓地咁驚。墓地之旅。去完 Mount Cook 睇冰川之後，我哋就翻 Twiso 度簡單咁樣住一晚，然後繼續向住最多活動嘅 Lake Tekapo 度進發啦。好啦，攬住你瞓啦。咩料啊你哋？情況一觸即發，而家前面 car crash 撞咗車，我哋而家就喺度等緊啦，唔知發生咩事。係啊，大家真係要小心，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嚟到呢個霧霾之都，真係嗰個望嘅程度咧係10米都望唔到，你見到出邊咧係真係望唔到，所以如果前面一塞車一撞，咁就又停低咗啦。嗱，呢架又係撞，呢架撞前邊。Let's go。其實希望咧想好慘啊！有人影婚紗，迷霧中影婚紗。如果你搞 pre-wedding 咁樣好慘，放心，我哋絕對唔會咁樣。絕對唔可以。我哋係天氣之子嚟㗎。我哋係去旅行先會咁樣。即刻呢個湖真係其實好靚啊！如果冇霧。靚景嚟嘅。靚景靚景。當我哋一嚟到呢個好牧羊人教堂，見到咁嘅情況，我哋就即刻轉軚啦。因為我哋知道呢個大霧可能淨係啲低洼地區，咁我嗰陣時就覺得山上面應該係可以突破咗啲雲霧嘅，咁我哋就即刻轉咗上去呢個約翰山天文台嗰間 cafe 度打卡先啦。嚟上山啦！喂，出到嚟未？出到嚟未？唔要喺啲霧霾度飲咖啡啊！喂！嚟上！喂！嚟上！我呢度上到去打卡。有！有啦，藍天啊！出嚟啊！破路掣上速破。有霧你哋唔好再留喺低洼地區啦，直奔上山啦！啱先嗰班人應該想嚟影婚紗相啊！你湖睇唔到唔緊要啊，睇到山脈就得啦。哇，好癲啊呢個景！
好另一個癲啊層！次啊！係另一個層次啊！冇喊啦，冇喊啦！哇！停車場其實好多位，勁闊啊，勁多位俾你慢慢玩。OK，我哋而家咧就去緊嗰間 cafe 嗰度啦。啲人話係好靚景嘅一間 cafe，但係咧啲人話啲咖啡咧係屎嘅，係唔好飲嘅。但係個景就係好靚。啊！呢間玻璃屋嘅 cafe，咦？你咪已經入咗去啦。今日真係雲海景啊！大家上到嚟好似天堂咁樣啊！哇！UFO 加外星人，呢度啲嘢真係打卡㗎。因為啲人講到好難飲啊嘛，所以咧係冇期待咧，又唔係真係太差咯。呢個香蕉banana蛋糕咧，好乾。哇！慢慢嘅呢個都好乾啊！哇！羊駝啊，羊駝啊！睇下先。笑死啊！佢哋排住隊咁樣。即係可以俾隻手咁樣俾佢喂。感受下啲口水啊！哇！打斜個口咬喎。哇！舐我啊舐我！跟住去打，跟住去打。呢個最醒啊！喂，阿老爺，你想點啊？終於嚟到女生們最中意嘅羊駝牧場啦，但係我哋完全俾啲羊仔搶晒風啊！佢哋簡直係成班流民啊，好醒目咁圍住我哋搶嘢食啊！途中呢，牧場嘅主人呢就會講解佢哋嘅故事啦。最勁係佢記得晒每一隻羊嘅名嘅呢。Daisy，come on！ 哇！啲口水超勁啊！呢隻羊爭嘢！哇！入邊仲有啲好可愛嘅豬仔同埋牛牛啦，但係成個過程呢，其實過得超級快啦，差唔多1個鐘呢，一邊講解完，一邊呢就完咗個 tour 啦。但係個價錢又真係好平喎，每人呢都唔使100蚊港紙啊！Sit， 你要講 sit 啊，唔係你。哇！阿楊要走噶啦，拜拜啦。太快咯！唔好快啊！上次冇咁快。想同佢溝通下都唔得哦。等等各位，終於見到土木洋人教堂啦！原來真跡係咁靚，後面係一個超靚嘅 Lake DeKalb定 DeKalb Tukupul。係嚟呢度，哇！而家呢個光靚到癲，哇！企過嚟呢個中間葉呢個位，哇！1、2 ，OK。我哋而家離開呢個 Lake DeKalb啦，一直向前就去到基督城，但係我哋今晚咧就會住喺喺 Lake DeKalb附近嘅一個小鎮，就叫 Fearlife。本來諗住我哋嘅旅程已經就嚟到尾聲㗎啦，但係細估唔到，而家先係踏上我哋最難忘嘅旅程啊！咁我哋都住咗幾間湖邊嘅民宿啦，所以最後一間民宿我就揀咗一間草原上嘅民宿。對我嚟講，呢一間民宿係我成個旅程最中意嘅民宿啊！我哋今日最後一間民宿係勁癲喎！哇！我哋喺農場度啊！哇！呢個咪就係小豬乜嗰個國家屋咯？喂，真係小豬乜喎？喂，正，唔係啊！哇！喂！澳洲嗰間12門徒石執得笠啦，咁樣嘅情況，佢冇得揮啊！就連冇石咁。係啊，呢個係民宿主人同佢 say hi 啊！佢特登嚟，應該特登嚟 say hi 啊 Hello。 ！Hello。Yeah, good. So pretty I'm view. just finishing cleaning up, so I'm going to come back. I'm just dropping some gear. 哦，it's okay。佢好正佢。好癲啊！黐線㗎，大家，哇！黐線，哇！係咪癲做啊呢度？哇！Oh my god！哇！
直情蒙古啊！呢度咪 Tuscany 咯，你見唔見到嗰幾棵嘢啊？Tuscany 都冇咁靚啊！啲草地真係好癲啊！喂，真係好似12門徒石啊！我本來咧睇佢啲家私以為好舊啊，但係都好 cosy 喎。cosy 啲地氈唔係好污糟嗰只喎。好深啊！係啊，你睇到啲陽光射入嚟，仲有埋暖氣，佢已經開咗俾我哋啦。哇！你睇呢個窗，無敵大草景。喂，好大個廳煙啊！通煙通，喺度飲下咖啡咁樣嘆下睇下書，勁正啊！個走廊咩料？一個好正啊！呢度，哦，有埋廁所喎。最大嘅一間屋啊！咩事？哇！呢個景係直頭牛牛喺入邊啊！直望到牛牛啦，大家。哦，牧羊犬啊！但係要講成個旅程最驚喜嘅，就竟然喺最尾聲發生啦！我哋住嘅民宿主人居然親自帶我哋睇佢隻牧羊犬點樣工作同埋放羊，喺呢個靚到好似畫一樣嘅農場裏面，親眼見證呢啲咁地道、咁珍貴嘅畫面呢，真係好難得啊！可以喺旅程嘅尾聲收到呢份驚喜啊！成個紐西蘭之人簡直係10萬分嘅滿足啊！我哋今日參加嗰啲 tour 係咩嚟㗎？哦，真係真正嘅 sheep 啊！ So the dog, he's got a right on the lead. So he's an eye dog, so he doesn't bark. So he just uses his eye. Keep out, Jess. 哇！哇！呢個真係小豬乜啊？隻黑色頭嘅羊啊！哇！真係講緊羊啊！哇！你睇下邊牧啊！哇！哇！They so fat。哦！ So 哇！你睇佢個眼神幾堅定。嗯。 so they will really lay legs, but so much. 好叻，好醒個邊牧，你睇下，哇，好叻咧！你睇下幾咁 Sit, Jess. 好 smart。 See here, she. 嘅牧羊犬。哦！ Wait a minute. 哇！ 哦 My first time to see that。 ，Good girl。呢啲先至真係佢嘅功係咯，好乖啊！牧羊犬。一大清晨，我哋就離開呢間農場民宿啦。之後我哋就繼續向住基督城出發啦。基督城呢，就被稱為紐西蘭嘅花園之城啊，整體風格就充滿濃厚嘅英倫風情同埋現代復古感啊。比起皇后鎮嘅刺激冒險，基督城就偏向休閒文青同埋慢活嘅。而我本身以為基督城係一個大啲嘅 city 啦，但其實原來相對地佢都係一個比較清靜嘅一個城市嚟嘅。咁我哋最後就載咗呢個電車嘅 city tour 啦，大概咁樣飽覽晒成個基督城，然後就同我哋最愛嘅紐西蘭講拜拜啦。最後仲買咗個 Ugly Bagel， 大家愛嚟翻香港咧可以試一試呢個禁區大堂嘅呢個 Ugly Bagel。今次我真係好中意紐西蘭，我想講我會將紐西蘭評為我而家史上最中意嘅一個國家。我覺得係好新咯，紐西蘭，即係佢係新過澳洲好多。我哋去每一間民宿都係真新裝修、新入伙咁樣嘅感覺。如果你話澳洲對比紐西蘭咧，如果你旅行嘅話咧，我覺得推介紐西蘭多啲。如果你去咗紐西蘭咧，你就會覺得澳洲冇咩好玩。同埋咧，我覺得紐西蘭咧揸車啊嗰啲咧，同澳洲係差唔多。整體上面啲路咧路段係揸得好舒服嘅。原來紐西蘭嘅人口又好少，即係所謂嗰啲城鎮啊城市咧，原來都唔係好大。好少人係啊，咯。即係就算去到
基督城咧都係原來都係一個 town 仔咁樣，唔係一個大城市，係好少人。咁希望大家中意睇係啊我哋紐西蘭嘅片，記得 follow 我哋 IG，我哋 IG 都有出一啲 views 嘅，同埋留言啦。好啦，好耐冇見，下次再見，拜拜，趕相機啦我哋，拜拜。